好，哇！今日介紹呢個屋苑正啊，點解？有晒規劃，大閘泊喺架車喺門口，咁大個花園，你睇下個花園大到，跟住我話俾你聽，你衝入去啊，成個客飯廳連埋個廚房靚到不得了。特複式樓梯上到嚟1樓，呢邊有一個客房，跟住望翻呢個其實係一個客廳，客廳咪望翻住我哋成個好靚嘅花園。而家我有3個套房啊，咁啊3個套房咧當然有3個洗手間，咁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望翻出去咧，其實除咗望翻下邊花園咧，我哋仲會望到我哋好靚嘅山景。咁成個山景咧，哇，好有層次。好啦，我哋正面望唔到海嘅，咁但係咧，成個天台嗰邊望到海㗎，咁即係其實嗰邊出到海㗎，好近㗎咋。你睇下個圍牆大花園，哇！仲車泊門口2架車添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